哇！咩嚟㗎？鯊魚食狐鯊魚食狐狸？狸。鯊魚有腳嘅咩？係啊，你呢條鯊魚又係喺度搞緊乜嘢㗎？呢條鯊魚做乜嘢㗎？鯊魚食狐狸。鯊魚喺水嗰度游水嘅喎。唔係㗎，鯊魚走出嚟食狐狸㗎嘛。咁鯊魚有冇腳有㗎？㗎嘛，有幾多隻腳㗎？有好多隻腳㗎嘛。點解佢哋着晒雪屐㗎？睇下你。咁鯊魚快定狐狸快啊？鯊魚食狐狸慢咯。狐狸慢咪俾佢食，大隻狐狸咁開心嘅個樣。嗯？邊個教你畫㗎？自己畫㗎？係啊。係啊，今日去咗邊度玩啊？你今日去咗邊度玩啊？去咗公公。去咗公公度啊？去公公嗰度之前去咗邊度玩啊？你哋揈得咁快，頭都花㗎啦！啲聽眾鯊魚食狐狸，狐狸慢啲，俾鯊魚食咗啊！好啦，早唞啦，拜拜。